哋就會用一啲咁樣嘅圓形衣架咧，將個褲頭夾起佢，咁變咗上邊同下邊咧，我哋都可以通風，咁佢就會比較快乾啲。中間我哋會晾一啲厚啲同埋長啲嘅衫褲或者毛巾，咁而外邊咧，我哋就會晾一啲短身同埋一啲比較薄身啲嘅喺外邊。咁點解要用呢一個方法呢？因為如果你外邊長入邊短嘅話呢，長嘅厚嘅呢就會遮住咗佢啦，變咗唔通風啦。咁所以我哋喺入邊係長同埋厚，外邊呢就係短同埋薄，咁令到佢通風嘅時候，衣物就會快乾啲。我哋就可以採取一啲用一個我哋叫波浪形嘅方法嚟去夾住啲床單嚟晾咧，咁一中間位置係可以通風嘅，咁空間亦都節省咗，咁佢就會比較快乾啲。其實潮濕天氣已經係好大霧噶啦，個水氣已經好重噶啦，咁變咗如果你再將啲衫晾出去嘅話咧，其實個布料咧不停咁喺度吸嗰啲水氣啊。咁不但止佢唔會特別快乾，反而咧加重佢越嚟越濕咁樣咯。咁我哋就建議就話夜晚黑將啲衫擺咗喺廁所度掛起佢 set 咗一個時間，咁啲衫就會比較容易啲乾咯。咁可能就有機會就話我哋屋企其實冇抽濕機㗎喎，咁就可能要開冷氣啦。用柔順劑可能因為本身有一陣保護膜喺出邊，令到佢件衫嘅衣料咧就會比較柔滑啲、柔順啲。咁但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衫嘅噏味咧其實係出唔到嚟嘅。咁我哋其實點樣可以令到衫嘅噏味或者啲汗味可以走到出嚟咧？我哋就會用一啲白醋開咗水嚟大約浸佢20分鐘，咁衫嘅汗味同埋噏味咧佢就會走咗出嚟㗎啦。